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用五花肉啦，嚟同大家分享一個零失敗、簡單又好味嘅餸㗎。咁首先呢，我會將啲五花肉切咗片先啦。咁厚啲、薄啲冇所謂嘅，我嘅刀工都非常之差嘅，因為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煮五花肉鍾意點樣煮啊？祝你哋今日過得開心愉快。我今日用嘅五花肉呢，亦都係急凍嘅五花肉嚟嘅。咁如果你哋中意用新鮮嘅豬肉，亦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如果你哋覺得五花肉太肥嘅話呢，咁可以轉用梅頭啦，或者豬展都 OK 嘅。跟住我會切幾片薑啦，啲薑皮呢，我係唔會去咗佢嘅，因為薑係比較燥嘅。咁薑皮嘅寒呢，就啱啱可以中和翻啦。而家呢，我就要同啲五花肉嚟做一個簡單嘅調味啦。我會用1/2茶匙嘅鹽啦，1個茶匙嘅糖啦，同埋2個茶匙嘅粟粉啦。落咗粟粉呢，一陣啲五花肉食落就會又腍又滑噶啦。呢度呢，我會落多50ml嘅雞湯落去啦，令到個餸更加鮮味啦。好晒調味料之後呢，我會用一個揸醃嘅手法啦，令到啲肉嘅纖維鬆開啦，等佢哋更好地吸收啲調味料啦。將啲肉按摩到佢脹卜卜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大概會落多3茶羹左右嘅油啦。我要用油嚟幫我鎖住啲肉汁嘅。呢度係我提前用滾水浸咗20分鐘嘅冬菇啦。冬菇嘅多少呢就冇乜所謂嘅，中意食嘅話就落多啲咯，唔中意食嘅話就落少啲啦。咁啲冬菇呢，喺種植嘅過程啦，好可能會有一啲沙石塵啦，會匿埋咗喺冬菇嘅散葉入邊嘅。咁我通常呢，就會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啦。食材洗得乾淨，我哋食起上嚟都會放心啲啦。睇下啲水入邊留低咗幾多污糟嘢。洗乾淨咗啲冬菇之後，我就會將佢切開咗佢啦。咁厚啲薄啲冇乜所謂，真係冇一個 standard 嘅 size 嘅。如果你哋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哋喺留言區嗰度寫低你哋嘅問題啊，我會非常樂意咁樣同你哋一齊討論㗎。呢啲呢係蟲草花啦，佢有抗炎消炎嘅作用啦。如果係有氣管炎嘅人士呢，就最啱喺秋冬季節呢就食蟲草花嘅，因為佢有消炎抗炎嘅作用啦，而且佢仲可以令到收緊咗嘅氣管慢慢放鬆翻添。因為我自己成日都會氣管唔舒服啦，所以我會經常食用蟲草花啦。頭先大家應該睇到呢，洗蟲草花嘅水呢係變咗黃色嘅，咁其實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嘅，唔使驚。無論係新鮮嘅蟲草花啦，或者係乾品嘅蟲草花啦，清洗佢嘅時候呢，啲水都係會變成黃色，大家就唔使擔心，可以放心食用嘅。用個大火燒滾咗個蒸鑊入邊啲水之後呢，就將啲五花肉擺落嚟蒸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哇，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！哇，好香啊！唔到蟲草花同冬菇嘅香味 remix 埋一齊，係咁獨特，係咁香噶。淨係咁樣睇都已經好肚餓，好想食啦。你哋呢，會唔會都好想食啊？五花肉咬落又嫩又滑又香又 juicy， 而且係一啲肥膩感都冇，真係好好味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嘅餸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